我每一朝瞓醒都好似準備同世界告別咁樣。我覺得對揀老公咧係個要求係門檻好低嘅，基本上咧就係冇不良嗜好就可以啦，即係嫖賭飲吹都唔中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唔使好似女人咁要大波啦，要靚啦，要成咁唔使嘅係啦，冇不良嗜好就可以嘅。咁我先生係個好男人嚟嘅係啦，上述嗰啲我俾啲掌聲佢，我覺得可以。咁咧，但係佢有個嗜好嘅係啦，我而家都仲脫緊敏嘅其實係啦，我先生係一個機械迷嚟嘅。係啦，我先生咧無端端咧喺個房嘅正中間咧裝咗口螺絲，咁有條繩咁樣掕落嚟，咁我望住呢條繩啦，我老公勁自豪咯。呢個拉爆咧頂到半噸㗎，半噸係幾多？500kg。咁你整間嘢咁喺個房嘅正中間做咩？佢好冷靜，我話覺得可以做瑜伽啦，你可能做啲拉背嘅動作定唔知點樣啦。但係你半噸喎，即係我哋冚家立鴨咁樣吊喺個房嘅正中間都係可以。點解要咁樣做？咁我唔好意思話佢又冇事串佢啦。我而家每朝擘大眼見到我就見到個天花板有條繩掉落嚟啊！我每一朝瞓醒都好似準備同世界告別咁樣，完全唔明佢點解要咁樣做。